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。今期我哋嚟到咧就係港人節嘅首選惠州龍合花園嘅。而家咧我哋嚟到咧呢個就係我哋一個79平方，大概850尺左右一個單位嘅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單位係2房2廳嘅。而家咧我哋嚟到咧就係850尺呢個單位嘅廚房入面，你可以睇到佢廚房真係好大好大嘅。然之後咧我哋右手邊呢你又睇得到佢一個單獨嘅一個露台喺呢度嘅。然之後咧，右手邊有 L 型咧，我睇到係一個風防台嚟嘅，佢兩邊咧係互不干擾嘅，比較好啲。而且咧，我哋後面呢度睇到一個大窗嘅，可以通風採光比較好。啱啱我哋睇咗廚房啦，接落嚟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左手邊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，右手邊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。佢係客廳餐廳一體化嘅。點解會咁設計咧？因為第一真係佢嘅空間啊，會睇落嚟比較大啲。第二咧，佢嘅使用率比其他嗰啲都會高好多好多嘅。而家睇到我哋係一個客房嘅一個位置嘅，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客房設計係點咧？係床櫃一體嘅一個設計嚟嘅。點咧？佢下面咧係放啲收納嘅嘢嘅，上面咧係擺床，佢大大增加咗呢個空間，一個收納嘅空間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窗台位置又睇得到，佢嘅空間都比較大嘅，可以休閒活動都可以嚟到。而家嚟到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，而且咧你係睇到我嘅右手邊呢度咧係我哋一排嘅衣櫃啊，所以話佢空間比較大啲嘅。衣櫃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床啦，你睇到佢左右兩邊咧全部都有放床頭櫃嘅，好多樓盤都做唔到呢個位設計嘅。然之後咧我哋右手邊呢度係我哋一個窗台嘅，可以睇得到，可以做一個工作啊或者休閒一個區喺呢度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度係有雙窗設計嘅，我哋睇到呢邊仲有一個小窗嘅，所以話佢嘅通風咧採光係比較好啲。主人房隔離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嘅，洗手間咧佢係採用3段式嘅，然之後咧乾濕分離。我哋而家睇完成個850尺嘅單位啦，而家咧我可以做大家做幾個總結咯。第一，我哋850尺呢個單位咧總價大概都係60幾萬咯，佢樓層高啊低啊價錢都會唔同嘅。另外咧，我哋而家樓盤嘅優惠活動咧，第一我哋交1萬蚊咧就可以享受一個產權嘅車位啊，呢個真係好抵噶啦。以及成交即送8萬蚊裝修禮包同5萬蚊家電禮包，即係話你買呢個單位咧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噶啦。如果咧大家有咩需求或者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上面加下我哋 WhatsApp 嘅聯繫我，到時咧我再大家過嚟仔細睇下咯。今期我哋到呢度啦，拜拜。